咁呢條仔咧，而家翻過嚟啦，呢度係東匯村。咁我哋咧呢一個單位咧，同樣嘅講緊咧係1至2人150尺左右啦。咁我哋咧已經咧係正式咧起貨㗎啦。咁呢一次咧，我哋呢個設計方面咧比較上係特別啲嘅。咁我哋入門口呢一度啦，咁我哋咧係做咗呢個咧係電視櫃嚟嘅，即係入門口我哋擺電視啦。咁除咗擺電視之外啦，咁我哋下低呢個位置咧，咁我哋咧係做咗呢個咧係鞋櫃，攞嚟咧就係擺鞋㗎啦。咁啊1至2個人嘅話咧，應該差唔多3尺鞋櫃咧應該夠用啦。咁我哋上高呢度咧擺電視，跟住上高仲有個雜物櫃咧就俾埋你㗎啦。咁啊一貫以往嘅方式啦，咁我哋都係會做翻一啲咧係燈帶嘅效果，係啦，上面一條，下低亦都有一條㗎啦。咁去到另外側邊呢個位置啦，咁呢度咧會有一紮嘅飾物櫃喺度，因為屋主嚟計數啦，比較上咧係多呢啲咧叫玩具啦。咁所以呢一次我哋個設計方面嘅，我哋呢度係成排。都係攞嚟啦，做一個係展示櫃。咁除咗展示櫃之外嘅，咁話明呢間係屋嚟㗎嘛，咁我哋都需要咧擺衫褲嘅。咁我哋會做咗呢度啦，係有一紮嘅櫃桶。除咗櫃桶之外啦，我哋有埋個掩門啦，甚至乎呢次咧連張梳化都做埋。咁啊梳化下低同樣係會做埋櫃桶嘅。咁啊去到側邊床呢一方面啦，咁我哋做咗一個咧係地台位。咁點解要做個地台位唔做櫃桶咧？原因好簡單，因為我哋呢個台面係特別高嘅，由呢個位置去到呢個位置咁高，咁啊如果就咁樣上咧比較辛苦啲啦，所以我哋加一級係啦。咁入邊呢個位置方面咧可以望得到啦，咁一張雙人床嚟嘅。咁嚟講床頭方面呢度咧係有一列嘅衣櫃，咁我哋咧都做翻少少嘅 pattern 啦，係啦，咁啊有啲少少嘅調子效果。咁啊牀頭燈啊呢啲咧就已經咧全部咧係已經咧係做好晒㗎啦。咁啊景觀方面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唔差，係啦，因為始終咧九龍區啦嚇，咁啊比較係非常之好嘅環境方面。好啦，咁我哋除咗嗱呢度，我哋睇到係嗰個係廚房啦，睇埋啦。咁啊廚房方面，咁我哋好簡單啦，呢次唔做個爐位啦。咁我哋點樣做法咧？我哋咪一立個吊櫃啦。側邊同樣有吊櫃，假天花亦都已經咧做好咗㗎啦。咁啊呢度就係擺晒衣機，咁屋主咧同我哋夾好咗啦。咁我哋呢一度咧會放一個咧就係微型嘅雪櫃，雪下啤酒汽水啦。咁啊有啲電掣俾埋你，呢邊又有啦。咁啊呢一度咧亦都係有個洗菜盤喺度㗎啦。咁你中意嘅撚個拖板，咁呢度咧嗱見到啦。咁啊台面方面啦係真係好鬼死大嘅。咁如果你話喂自己住緊呢啲單位嘅，應該會好清晰會知道係有幾大啦。咁我哋呢次咧呢個做法方面啦，就係希望做得係簡潔啲。咁而家咧可以睇到啦，成個廚房真係非常之簡潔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再睇埋個廁所方面啦。咁啊用翻原有嘅呢啲叫做接門啦。咁啊亦都係非常之簡單啦。咁啊我哋係冇做玉屏嘅，咁啊改為咧做翻呢個係大鏡櫃嘅形式啦，係啦，冇高㗎啦。咁啊撇翻個角落頭位，係啦，咁啊唔好撞親。咁啊呢度有埋個喉崁，咁啊留意到啦，因為呢每一條村嗰啲公屋啦，咁嗰啲水喉咧都係會有啲分別嘅。咁啊所以呢次我哋呢一個係東匯村嘅，咁我哋咧可以睇到啦。咁啊上面啲水喉遮晒假天花，咁啊做翻個鏡櫃係啦，咁啊有需要嘅做翻個插蘇，咁呢度咧留翻個空格位啦，擺下啲男士女士用品亦都冇問題啦。好啦，嗱咁今日咧呢條仔呢一個1至2人單位啦，亦都已經咧係起貨啦。咁如果你話啦，喂攞到100零尺喎，咁啊唔錯啦，都叫做好似半間房嘅形式係嘛？咁啊地方亦都係有嘅，咁有需要嘅可以俾個電話我，咁啊可以做翻一個詳細嘅報價。好，咁今日我哋拍到呢度為止，多謝晒。